你做咩啊？黐線㗎，呢度停嘅。應該拉頭唔係推頭啊！你拉高個頭咪唔會推咯。做咩唔神龍擺尾啊？腰痛啊！係 sorry。其實唔使用腰力㗎，用腳都得㗎。點解我教你用腳力，唔使用腰力？喂喂喂，屌又嚟！係咩？嗱，平時你用腰咧，嗰招神龍擺尾係型啲嘅，但係我教你用招用腳嘅神龍擺尾咧，就唔使用腰力嘅。你真係好撚多，你真係好撚多資格。大佬啊，爭啲炒啊！你搞到我，搞到我呢個位要推車。我搞你。英國仔都推3次啊你，真係，仲好意思賴我嘅？唉，我拍低咗你啲片㗎啦。英國仔推3次車。轉入話嘅，哎，哇，屌黐咗線！喂，有冇撞到啊？咩啊？我個頭冚到嘢啊！應該笠撚咗啊！有冇啊？冇。哇，噥一聲喎，得繼續啦。有樹枝喺頭頂，你唔講嘅。我都冇揩到。即係我企得高過你。哇，砰一聲喎！我都聽到後邊啪一聲咁大。好在個頭盔真係有用，我覺得。即係嗰個撞擊力咧，如果係個頭咧，我應該要趴低咗嘅嗰下。呢頭先講嘅頭盔冇撞過，屌！真係呢啲嘢唔好亂咁講。好啦。